今時今日，咒術已經被定為異端。玄門正宗如果知道你哋係咒術傳人，絕對唔會放過你哋。你一定要低調咁樣過生活，唔好引人注目。幫我照顧阿遠同我個女。我唔知咁大鑊㗎，好似威似。講點樣識得我媽媽？我諗住送份禮物俾佢。唔使送禮物啊！你有嘢隱瞞我，你諗住咁樣係贖罪？我係永遠都唔會原諒你㗎。你兩個咧，一握手，有男人力力，真係好勁幫到人。坐住你腦！我知你一直都好想見翻你媽媽，所以咧，我幫你記住咗佢個樣噶啦。到我見到佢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帶佢過嚟揾你。多謝。如果聽日真係世界末日，咁起碼今我都係同你一齊過。你知我價值好低，唔覺得自己配點愛。你要相信，當大災難嚟到嘅時候，只要你肯挺身而出，就一定會得到助力㗎。係撞到你哋有冇福氣？你教識咗我好多嘢。信自己，你教㗎。唔知我見到媽媽，咁佢有冇同你講嘢啊？我發緊夢。係啊，我唔想醒，我想同你哋一齊。佢話佢已經死咗，要見到佢去冥界先得。點解你咁執着要去冥界揾媽媽？如果你媽媽喺冥界，而你喺人間，都應該繼續生活落去。人間生活好難，我唔識。我睇到人生走馬燈，我見到爸爸，我會全力守護你。你係咪中意佢啊？係咪中意你？媽媽，你可唔可以唔好走啊？點解明知會失敗，但都仲要去做？因為希望係最大嘅力量。信任童話，還是有望看到天際白馬。他出發找最愛，今天也未回來，留低那種意義，就看世間怎記載。